哇！起身踎低見頭暈添，大鑊！咁啊，而家就繼續尋找啲隱世嘅地方，冇乜人留意嘅地方。其實啊，通街都係㗎，但係冇乜人去留意咁解嘅啫。大家好，我係一燈。咁今日咧就落街咧，帶大家去尋找一啲咁嘅生態植物，叫做咩咧？就係青苔。好，第一個青苔發現地咧就係呢條坑渠啦。通常呢啲坑渠都有好多呢啲咁嘅青苔，就聚居咗喺呢啲咁罅位度噶。呢啲咁嘅罅位度，咁咧呢啲青苔咧其實都係可以做到生態缸裏邊嘅青苔。咁啊，除咗啲青苔，仲有啲小植物都係可以嘅，譬如呢啲咁嘅榕樹仔，係啦。生命力好強橫嘅，啲水仙草啊嗰類咧都好多都可以做到呢個。其實呢啲咁嘅地咧，其實都好多呢啲好靚嘅青苔石頭啊，都好多嘅。多肉嘅品種咧，都成日見到㗎，即係啲太陽越猛烈嘅地方越多嘅。
睇啲榕樹幾特別，啲榕樹係生喺嗰個鐵欄嗰度咧，一路生上去嗰個咁嘅頂蓋上邊，咁啊生唔到啦，大唔到啦，咁啊遲啲可能圍晒成個咁嘅頂蓋咯，成棵樹仔咁樣頂住晒咯。呢度有兩棵，呢度有一棵，幾過癮。平時我都有清除呢啲咁嘅樹仔嘅，不過呢啲位置佢就冇乜影響咧，就冇人理佢咯。如果有影響到啲電纜啊嗰啲，我就會清除咗佢。正所謂一沙一世界啊嘛，泥土裏邊咧係好多微生物喺度噶，咁佢哋咧係有自己嘅組織啊，有自己嘅生活圈子啊。其實啲泥土係識得呼吸嘅，同埋識得換膚嘅。如果有留意嘅話咧，嗰啲泥土咧係會喺唔同嘅樣嘅，因為佢啲底層嗰啲泥咧會係跟隨啲微生物咧就會升翻上嚟面層咁樣嘅，會不斷循環咁樣換膚嘅。其實，所以咧係一個微小嘅宇宙嚟嘅，其實微小嘅世界嚟嘅。不過我哋香港人咧就真係太忙碌啦，就好少會去留意呢啲咁嘅咁唔起眼嘅嘢啦。因為其實通街都係嘅。